我哋繼續玩翻上次買翻嚟嘅新玩具啊，用佢嚟整一個20分鐘炆得好腍好入味好好食嘅柱侯牛筋腩撈通粉，包你話正。最近入秋啦，天氣開始涼啦，大家知道我好中意食牛腩啊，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好適合嘅時候咧，同大家溫故知新炆下牛腩嘅。今次咧會炆個蘿蔔牛筋腩啦，就用到呢個柱侯醬嘅風味去做啊。嗱，眼前就係需要嘅材料啦，包括咧就係一條嘅蘿蔔切咗皮啊，轉頭我哋切角。然之後咧，我哋有大概呢度有1斤嘅牛坑腩，洗乾淨噶啦。然之後咧，呢度大概係12兩嘅新鮮牛筋，係啦，就唔係啲急凍牛筋嚟嘅。買嘅時候咧，叫佢幫你切咗先啦，因為你飛完水之後咧，佢會好硬，你係切唔到、剪唔開。咁你可以炆到佢淋晒之後先剪嘅，都 OK 嘅。好啦，第一件事咧，我哋要先將佢哋飛水啊，新用具、新幫手嚇，咁咧就攞佢嚟幫我哋飛水先。咁我哋唔記得講配料，我哋講埋啲配料先。首先係半個洋葱，然之後咧香料部分咧有花椒啦，有月桂葉啦，有冰糖啦，有啲用剩咗嘅葱白啦，有薑啦，有啲蒜頭嘅。第一件事咧，我哋係先將啲葱白咧就放落去，咁唔使放晒，呢度好多，我哋放住2條都好夠噶啦，有3條啦 ，OK。跟住咧，幫我切啲薑片先，3、4片薑啦，牛筋啦、牛腩咧倒晒落去，然之後開水喉，俾啲酒落去。好啦，當啲水係冚過咗食材嘅表面之後咧，就拎過去爐頭嗰邊就加熱。呢個係點解咧？就係要將佢裏邊嘅雜質啦、啲臊味啊、血水啊就逼晒出嚟。記得我哋係要用冷水去慢慢出嘅，唔好用滾水。冷水中火加熱，加熱到佢滾翻起，計翻1分鐘左右咧，咁就可以拎翻出嚟沖水噶啦。呢一步好緊要，你會見到啲雜質啊、啲泡啊，全部冇晒出嚟，好污糟嘅。好啦，我哋一條蘿蔔咧，咁我哋點樣切咧？你可以將佢直切，日式啲嘅做法，又或者係將佢切角。點樣切角咧？就係滾刀切。點樣滾刀切咧？就係一路切佢咧，就一路碌佢，係啦，不規則的形狀，務求就係要佢大嚿啦，有咬口啦，唔使太齊整嘅。假如我哋太細件嘅話咧，稍後我哋落去壓力煲咧，就好快會炆爛晒㗎啦。大件啲，大刀啲 ，OK。OK。好啦，到配料咯喎。嗱，今次我哋配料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嗱，柱侯牛腩咧，除咗係柱侯醬係主角之外咧，啲配料都好緊要㗎。咁啊，啲薑片咧，我哋切翻適量啦。轉頭我哋攞嚟炒香佢。你中意可以連埋啲皮，不過最緊要就係洗乾淨啦。呢啲係工人姐姐幫我準備嘅。好啦，然之後咧蒜啦，我哋就輕輕再撳開佢，然之後就搣皮，係啦。月桂葉同埋呢個八角就隨便啦，冇乜所謂嘅。你中意連埋花椒都得，不過柱侯牛腩都係，就算呢個洋葱都係，我哋其實唔係必要嘅，只不過係雪櫃有就用埋佢咯，香會甜啲嘅。咁我哋就一樣啦，我哋搣皮啦。咁然之後咧都係嗰句啦，因為我哋攞去壓力煲嘅關係咧，我哋將佢咁樣切開咁就 OK 嘅啦。好啦，嗱，然之後咧我就要揾隻煎 pan。我自己咧就唔中意用嗰個壓力煲炒，因為壓力煲首先佢個面積細啦，同埋咧佢容易黐啊，咁比較難炒啲，因為我哋都太多料啊嘛。咁所以我就會先揾隻易潔鑊去炒嘅。咁同之前示範佢用 LC 嗰啲咧有少少分別啦。咁始終係啦，咁時間上面都爭好遠。LC 係好嘅，但係壓力煲嗰個 efficiency 更高咯。咁所以今次就想試下，睇下要短時間做唔做到我想要嘅口感同埋味道。咁我哋加熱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剛才咪拍開咗啲蒜頭啊、啲薑片啦。咁佢哋受火啲，咁可以將佢哋掉落去先。係啦，咁用個中大火咧去煸一煸佢哋。係啦，葱白咧都可以掟埋落去，一齊爆一齊煸。咁我哋剛才咧就已經預先咧將嗰啲牛腩洗乾淨啦。留意翻牛腩佢嗰啲雜質咧，佢會黐喺表面嘅，所以咧我哋都需要洗翻佢2、3轉咧，再擎翻乾先至乾淨。我哋唔想連埋啲雜質一齊去煮嘅。稍後咧就可以將啲牛腩放落去咯喎。咁你放牛腩咧，就連埋啲牛筋一齊放，一齊兜，咁先至可以容易啲炒香咧入味啦。蘿蔔就唔使嘅 ，OK？ 好啦，呢個時候咧就將啲牛腩牛筋加落去咯喎。
輕輕兜一兜先，唔好咁快俾醬住。我哋想炒香咗牛腩嘅表面咧，釋放少少牛嘅脂肪出嚟，炒一炒香佢，同我哋做清湯腩嘅步驟有些少唔同嘅。見到啲薑片啦，都煸到去都燶邊啦，上色啦。咁俾味佢啊，俾啲酒佢，俾一圈，快兜一次。呢個餸菜咧喺出邊食都唔平㗎，你求其揾間茶記啊，你食個咖喱腩啊，或者柱侯腩啊，細份啊，分鐘都80幾蚊㗎啦。keep 住個細火，咁我哋放洋葱落去啦，放啲洋葱落去，搣開佢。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咁樣炒咧，嗰啲牛腩嘅水分咧會開始收嘅，因為我哋頭先點樣洗佢、點樣隔佢咧，都會有水分㗎嘛。我哋先俾個主角柱侯醬。用你自己喜歡嘅柱侯醬嘅品牌啊，冇乜所謂嘅。咁落多少少啦，1湯匙、2湯匙、3湯匙、4湯匙，先落4湯匙，唔好慳。成日都講啲醬你擺喺度用剩咗咧，一過期又係嘥嘅。好啦，柱侯醬之外咧，我哋再俾少少風味佢。海鮮醬1湯匙，些少嘅蠔油，你喜歡嘅少少生抽啦。好 ，keep 住個細火做啊，唔好咁大火，因為咧。你如果大火做咧，就好快會燶啊！我哋將佢兜勻，係啦。我哋想多啲味道啊，同埋要佢濃郁啲啊。你唔夠醬咧，出嚟個味啊爭啲啊，唔夠濃啊，唔好食嘅。因為我哋今次想去攞去撈麵啊。然之後啲香料啦，啲八角啊、冰糖啊、香葉啊就加埋落去，再兜一兜，咁樣用個熱力咧就逼啲味出嚟。你聽到啲聲開始減弱咧，就開翻大少少個火，係啦，都係類似。炒醬嘅原理啦，但係唔好炒燶佢咯，炒燶咗佢唔食得㗎啦，抌得㗎兜嘢，因為會苦啊。最緊要唔好黐底，所以咧就唔用呢個壓力煲去炒啦，就係咁嘅意思啦。因為我哋個面積太細咧，好難咁樣去兜勻，好難處理。哇，好重！好啦，小心啲，將佢過晒落去，好重啊！好啦，然之後放蘿蔔，倒晒落去。俾水落去啊，最好係俾啲熱水或者滾水，咁時間上面會快啲咯。要佢啱啱冚得過嘅。我哋用壓力煲咧，留意翻嗰個份量咧，唔好多過佢嗰條線啊。咁你會見到其實個壓力煲咧，佢會有個位咧寫住佢有個 maximum 嘅位啊嘛，即係好似呢個為例咧係喺呢一度噶嘛。咁咧就唔好高過嗰個位，同埋最好咧就少過佢添。最好你2/3咁上下咧，咁啊最安全。大家成日驚話爆煲咯，其實如果你用得好咧，你唔過嗰個壓力嗰個限制咧，其實係安全嘅。OK， 好啦，我哋出去撈勻啦。好，然之後我就開個火先。雖然我哋係加滾水落去啦，但係你始終個溫度你咁樣撞落去咧，都會唔多唔少都會有呢個 heat loss， 有溫度會遞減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將佢頭先我哋將佢撈勻晒，make sure 佢哋浸晒落去，俾啲水俾啲湯汁冚過之後咧，就吸翻個蓋。呢個係壓力煲個蓋啦。係啦，然之後就扭實佢，咁咧佢轉頭咧呢個瓦爐咧就會凸起啦，就開始叫做封死咗個鎖啦。然之後咧佢再開始放氣嘅時候咧，咁就可以開始燜啦。熄咗火之後咧，都要少少時間去俾佢嗰個安全掣縮翻入去嘅。咁佢啱啱就縮翻入去啦。咁加埋咧就煮咗20分鐘，熄火計佢就降溫啦。就大概係都係20分鐘左右啦，咁就呢個時候咧，就我哋打開個蓋先，都仲係有蒸氣走出嚟嘅，應該都仲係熱嘅，仲係滾嘅，好啦，哇，好啦，咁我哋 check 一 check 咯喎，咁其實咧我哋見到蘿蔔咧已經係燜得非常之腍啦，啲洋葱已經係散晒啦，嗱呢啲係啲牛筋，其實咧都唔使點講噶啦，我哋揾個鉗撳下佢，都已經知道咧佢係有幾腍噶啦，我一夾佢咧。已經係我夾起佢啦，佢已經係想散開㗎啦。佢真係跟嗰啲位置咧，都仍然係實淨嘅，有些少口感嘅，就唔係話即係腍得好緊要嗰隻。假如牛筋係咁腍嘅話咧，蘿蔔唔使講啦，牛腩咧都應該係腍㗎啦。我哋見到呢一件啦，夠色嘅，個 size 咧就唔係點縮水嘅。我哋夾入去咧係好輕易一夾佢可以散開添。咁唔客氣啦，試下先。非常之腍，蘿蔔咧唔使講，一定腍。你睇下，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先將一部分嘅料啦，蘿蔔牛筋、牛腩就攞翻出嚟，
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少少嘅汁水啦。嗱，今次咧我哋個份量咧就只係足夠我哋撈個粉就 OK 噶啦，唔好太多。啲洋葱啊都可以放埋落去嘅，冇所謂嘅。咁假如你唔要洋葱，你就自己撇走佢啦。咁你呢個時候咧，就將佢加熱。咁咧我就準備一包任何一包嘅通心粉啦，咩味都唔緊要嘅。我哋個湯包係唔會用嘅，你買一啲冇湯包嘅另外啲牌子都 OK， 冇問題嘅。咁咧我哋就將佢加熱。咁咧其實咧好簡單，其實呢一步我哋主要咧就係要將佢收汁嘅啫。咁我哋係可以咧係用生粉芡去埋嘅。咁假如大家撈飯，你可以就咁淋個腩汁落去啦，或者係你想係掛身啲嘅，就埋生粉芡都 OK 嘅。咁我哋今次咧就唔好埋生粉芡住，因為我哋煮啲通粉咧都會出現有個澱粉個滲透嘅，佢會出澱粉嘅，佢會結身嘅。咁所以咧就唔好搞咁多嘢住，我哋先將啲通粉咧就加落去，要煮幾耐就煮幾耐。咁呢包嘢話煮3分鐘，咁我哋先煮3分鐘先啦。攪拌一下啦，唔好要佢黐埋一嚿啦。好啦，我哋煮咗大概係啱好3分鐘，咁我哋就收翻做個細火。咁我哋就 check 一 check 個汁先。你會見到個汁咧比起剛才咧係稠身咗嘅。咁但係呢個未夠我哋撈通粉啊，我哋要掛身少少咧，我哋真係再加翻少少嘅生粉芡落去，但係就唔好太多。呢度半個茶匙左右咧，你見到佢開始黏身㗎啦。OK， 好，咁就一路煮啦。咁咧呢個時候咧就將我哋剛才拎起咗嗰啲牛腩啊牛筋咧都加埋落去撈。蘿蔔就唔使啦，蘿蔔我哋臨尾咧擺半碟咧就飲汁食啦。咁我哋用個中細火咧，再加熱煮多佢半分鐘咯。要去融合一下掛身，咁咧佢咪差唔多啦。係啦，咁咧呢個菜式就真係好簡單。我建議大家咧就旁邊換翻少少唐生菜咧，咁就搞掂晒。呢個食譜咧，比起平時我哋燜牛筋腩咧，真係快咗好多。尤其是燜牛筋咧，真係好痛苦嘅事，因為佢比牛腩嘅時間需要更加耐。所以呢個做法咧，我自己好中意嘅。想去更加入味咧，你浸住佢擺過夜，再第二日食翻咧，就更加好味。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讚好、分享、訂閱。CLS，我哋下次見，拜拜。